闊少爺陳百祥自稱溝女手段10個叻，總之我愛你，我哋發晒窮。其實屢戰屢敗，撞板多過食飯。情場王子傅聲溝女招數20個勁，我只係全香港溝女最叻嘅。其實有頭冇尾，詐傻扮懵。我唞唔到氣。睇嚟謝賢先係真正嘅花心大少。追女仔要講求儀表風度，用你嘅目光吸引住對方雙眼。一場溝女大賽，又識埋一次叫嚟溝女，唔好搞住個 party 啊！頭獎個人獨得性感女神鍾楚紅，二獎青春玉女錢慧儀，三獎溫柔體貼余慕蓮，或者陳立品任揀。哇！你個口咁臭㗎！去捉佢啊！去啊！行家一出手就知有沒有，溝女必備嘅葵花寶典，你一定要砌低所有嘅敵人。花心大少。